冇挑撥離間啊，半堂主義嗰個聽風就是雨，佢就係咁講嘅啫喎，大佬。使乜理佢啊？嗰啲人係喺度講嘢，會上嚟講就係啦。嗰一蚊雞都唔捨得出嗰啲人喺度説講，我都唔當。我唔賣廣告啊！我而家唔賣嘅，要等到10點鐘先嘅。你個直播間。其實奶奶，其實你個仔等等啊！我呢件事真係好急啊，要處理㗎。明啊，我明啊。阿奶奶，我係咪鬧錯咗你新抱咧？其實你個仔係咪好似你新抱講咁嘅啫？其實阿奶奶。我個仔點講嘅新抱啊？係我講嘅新抱。頭先你新抱話，唔係，頭先你新抱話你個仔係披着狼皮嘅人。封啊！你呢個小心啲啊！唔好意思，阿奶奶。我個仔佢話你個仔啊，我個仔真係唔係，佢話你個仔喺出邊又有個阿花花姐。嗰時你就話你唔話個仔係咪咁啊？其實係咪啊，阿奶奶？其實你個仔係咪出邊有花姐啊？我個仔唔係佢咁講㗎，我個仔真係好好仔㗎，好乖仔㗎。唔係，我知你個仔喺你心目中咧啊，小朋友永遠都係阿媽心目中嗰個好孩子。咁我就問你，你個仔其實係咪喺出邊有小花啫？我想問你。哎呀，你唔好聽佢哋亂講啦，冇呢回事啊！我仔佢真係好乖㗎。咁點解你頭先你新抱咁講嘅？咁我都話佢咩地㗎啦。唔係有冇證據先？你新抱，如果你新抱有證有據嘅咧，咁又好難怪佢人品有問題㗎，你睇下，連呢啲咁嘅嘢佢都做得出，你覺得佢係個咩人啊？不如我唔識你新抱。如果係咁樣咧，要連佢上嚟先得喎。如果係咁樣嘅，係啊，等你新抱佢嚟啦。係啊，你等等啊，連佢上嚟啊！我真係要你哋好好咁教育下佢啊！真係，我而家個心情都仲未平復啊！佢唔係俾人咩啊嘛？我就係問題，我唔知咯，阿姐姐。你嗱，小圓姐姐同埋呢個平常心啊，你睇啊，你睇下佢一上嚟一講嘢，你覺得佢似個好人咩？咁你唔可以咁講，唔可以咁講啊，家婆。阿奶奶唔可以咁講。呢個咧要了解先至知道，要了解。佢語氣幾斯文，唔係好似我咁樣嘅。但係我頭先聽到佢講你個仔咁樣啫，所以我會唔會係咪佢同你個仔之間有啲誤會咧？其實應該係啦。哎呀，點講呢？嗱，你諗下，如果唔係嘅，點會做出啲咁嘅事出嚟？呢啲係正常人做嘅嘢嚟㗎嘛吓？唔係，奶奶頭先你嘅新抱就話你個仔係乜披乜嘅，佢出邊有小花，你唔話佢係咪誤會？係咪誤會？因為咧，我想問下你哋有幾多？你千祈唔好聽佢哋講啊，佢好狡猾㗎。咁我而家問你。我而家問你啊，你屋企有幾多兄弟姊妹啊？你自己生咗幾多個小朋友啊？我就得一個仔咯。咁如果就得一個仔嘅，佢冇可能無緣無故咧，將個女人介紹俾你老公噶，係咪啊？係咪平常心？係啊，你個新抱會唔會以牙還牙咧？即係你點樣？你唔教個仔，我咪咁對你老公咯。即報復咯，有少少。唔係啊，到底係咩問題？因為咧嗱，咁我想問多呢一句話啦。咁既然你個仔得一個仔嘅啫嘛，得一個仔嘅，佢冇理由咁樣去做嘅，係咪？冇理由嘅，因為啲嘢留翻俾你個仔噶嘛，啲嘢係咪先？以後佢冇可能揾個靚女同你老公係啊，同佢爭家產噶嘛。係啊，冇可能噶，俾到我都唔會咁啦，係嘛？阿奶奶。仲有幾多分鐘先咧？你個家婆唔係呢個新抱，你不如打個字啊！我連你上嚟啊！你仲有幾多分鐘啊？佢肯定係封咗噶啦。新抱，新抱係咪同新抱住噶？係咪同埋新抱住噶？係咪同新抱住啊？係。咁你個仔平時有冇啲蛛絲馬跡出邊有花姐咧？你覺得？冇嘅，絕對冇嘅。我仔好乖。即係你好肯定嘅喎。係。係啊，阿姐姐、阿奶奶，邊個都覺得自己小朋友係好乖，但係頭先我聽你新抱咁樣講咧，我覺得我可能鬧錯咗你新抱。我等間上嚟，我問完之後，我會如果我真係鬧錯，我會同你道歉。但係我覺得你新抱唔會咁樣亂噏咯，肯定有證有據先會咁咯。
我估佢都講唔係啊，你個新抱，你個新抱有冇小朋友生嘅？有生咗。嗱，好唔合情合理啦，小遠。如果佢新抱正常嚟講，得個獨仔同埋生咗個小朋友，咁第日老爺奶奶啲家產係我噶啦，我點解仲要揾個人同阿老爺開枝散葉之後同我分家產？好唔合乎常理啊，小遠。我覺得咧，事出必有因嘅喎，係咪你個新抱咧以前識開你個家公識開你個家公，然之後咧勾搭咗你老公啊？定係點啊？梗唔會啦，我對唔住，我都唔想編啊！如果編啊，係咪咧？你覺得係咪啊？你覺得佢佢狡猾㗎？唔係你個老公係咪好鹹濕㗎？平時唔會，我老公好好㗎，我哋兩個都好好㗎。咁佢好嘅話，佢點解會拋棄你揾個第二個女人嘅咧？咁你我諗下先。咁你個新抱咧，係咪同你個家公同你個老公走得好密㗎？咁我又唔係好清楚喎，但係點會唔知啫？你自己做老婆嘅，咁自己個新抱同埋自己嘅老公走得密唔密，你都唔知。即係你話佢新抱同我老公點會走得密呢？平時咧冇咩講噶嘛。咁你冇咩講，冇理由介紹埋個同學去勾搭你個老公噶，係咪啊？平常心係咪先啦？除非咧，除非乜嘢啊？除非我唔夠膽講出嚟。頭先我講咗一樣，唔係嗱，我講啊，小遠，頭先阿新抱就話佢阿奶奶個仔喺出邊有情況，阿奶奶點解你唔話個仔？佢就咁話啦。我會唔會覺得你個仔出邊有情況，你哋唔理佢個仔，所以唔會話個仔唔啱，所以你新抱就覺得，既然你係咁樣，我咪送份大禮俾阿老爺咯，送份大禮俾奶奶咯，大佬好少新抱咁樣嘅喎。我話俾你聽啊，頭先聽佢講啊，我當初真係盲起隻眼啊，俾佢嫁入嚟啊！唔係咁講啦。有人話阿小圓，多謝 Bell Bell。阿小圓啊，你睇多電視劇啊？我唔係睇多電視劇啊。咁我咪問下佢係咪同即係自己注意下係咪因即係妒忌你啊？即係同個老公好啊？然之後咧，其實咧佢就中意咗你老公啊？然之後咧就咩咯？係咪？啊！呢個叫笨小孩嘅，我睇係咪佢噶啦？你好啊，笨小孩。Hello。係你好啊，笨小孩，做乜嘢啊？我想評論下啫。你評乜嘢啊？你想評論乜嘢？應該係個家婆咧，因為佢老公，唔係即係佢個家婆個仔去出邊勾佬有時小三，可能。喂，姐姐上返嚟啦，姐姐。喂，同家婆姐姐上返嚟啦。開始生意唔好咩咁？你笨小孩，嚟聽聽，你到底係點樣啊？阿姐姐。我家婆啊。我講。你笨小孩，你等佢聽埋先啦。哦。唔係你啊，阿笨小孩，你咪出聲字，人哋個新抱上咗嚟啊。哦。嚟，你講啊。啱先家婆唔記得同大家講啊，我老公出邊就有咗個小花，我家婆唔去鬧佢，佢就同我講話，唔鬧佢，話要我維護呢頭家，所以我家婆認為呢啲就係傳宗接代，咁我都係照版做啫喎，我都係聽我家婆話啫嘛。阿新抱唔好意思，對唔住，頭先我話錯你，我而家同你講聲對唔住嚇。新抱仔唔好意思嚇，我後尾你落咗去之後，我就覺得你家婆可能就唔會理你老公出邊嘅小花，所以你嗱小係咪啊？係咪啊？家婆，係咪啊？家婆，阿新抱就係咁樣啦，新抱就係咁樣啦。唔係，我都向你道阿姐姐，我都向你道過歉先，因為我懷疑你咧勾引你家公啊，對唔住啊。唔係真係阿新抱仔，我誠心誠意同你道歉，係啊，我都誠心誠意同你道過歉先，因為我一開始咧我就懷疑你勾引你家公，對唔住啊，對唔住啊。你哋冇聽佢講啊，係佢自己唔生氣。佛山本地人啊，邊個唔生仔？佢啊生咗2個女啊，佢就唔可以咁講啊，家婆。家婆，你唔可以咁樣話佢唔爭氣，係你嘅仔唔爭氣，唔係個新抱唔爭氣，唔可以咁樣話個新抱啦。大家都係女人啊，生仔生女唔係女人決定，係男人決定。我話俾你聽下。咁但係佢生完2個之後，佢就唔再生喎。喂，唔再生好正常㗎。
好正常喎，好大聲啊！呢個笨小孩。我唔生好正常啫喎，奶奶，你唔可以強迫個新抱嘅喎。平常心，你聽埋我講先嚇。我哋屋企又唔係缺佢食嘅，又唔係缺佢住嘅。我哋房產都咁多。我個仔阿澤啊，佢喺出邊啊有女人，佢都係想生翻個仔。我都同佢講過㗎，我話我新抱啊只有一個，咁佢又係本地人。喂，而且啊嗰個女人啊已經有咗5個月啦嘛，唔通叫人哋打咗佢咩嚇？咁陰質嘅咩？好正當㗎喎。阿新抱，你做得非常之正確，新抱。咁你阿姐姐啊，佢係有咗5個月係咪？你老公出邊揾咗個女人係咪有咗5個月啊？係啊，我眼入邊都唔好喊，新抱。咁我新抱唔好喊，堅強啲。你話乜嘢啊？又有心有力，佢同我都有咗，佢同我都有咗。我老爺咁快就搞大咗我同學噶啦，個小西瓜啦係嘛？咁我老爺仲有力又後生，咁點解唔開枝散葉咧？係咪先？你個我覺得你都好高手段啊，姐姐，我話俾你知，我哋直播間嗰啲人，我冇講錯啦，小圓啊，你頭先你話我呢個咩，我冇講錯，姐姐我支持你，姐姐你仲有冇閨蜜？如果有閨蜜咧，就再揾多個俾你老爺。唔係啊，姐姐啊，你老爺姐姐，我想問下你咧，你咩職業㗎？我覺得咧，你仲犀利過啲演員啊，你個新抱。點解咧？因為我覺得你個電位太高啦，你犀利嗰啲作家，我話俾你知，真係嘅，唔係講笑嘅。你話咁高手段嘅，我哋直播間個個都好委屈，然之後好窩火嘅。但係咧，我見到你咧游刃有餘，係咪先？倒數第一咪，你講下嘢啊！喂，咁你仲亂咁講係咪啊？嚇，你亂咁講嘢係咪啊？咁我都係遵循我家婆教我阿奶奶話，一定要開枝散葉，要為咗我哋家大業大要着想啊嘛。咁我老爺都幾十歲啦，又有心又有力，咁佢又咁老，又要服侍我老爺，咁我咪揾多個人分擔下佢咯，係咪？多謝阿蘭大哥，我冇嘢講，我真係唔知點算啊！今日咁樣，新抱你係一個好孝順嘅新抱。Hello，係你好。嗱，依家家婆我同你講啦嗬，就你話你個仔即係喺出邊揾嗰個女人咧就唔打得嘅嗰個胎，咁但係你話如果打就好陰功嘅，你啱啱話咁做唔出啲咁嘅嘢，但係你老公出邊小三嗰個你又唔打得，嗰一視同仁先得嘅喎。咁點同啊？唔同噶嘛？唔同就係鐵。唔同嘅咧就係咧，嗱話俾你聽咧，你老公個小三咧就係卜卜脆嘅，你又老曳曳又停水又停電噶啦。咁啊點同啊？我老公老啦嘛，我個仔後生啊嘛。你嘥氣，我話俾你聽，總言之咧，嗱話俾你聽，唔可以大細超嘅。如果唔係嘅話，你話一落啊要一齊落噶啦。咁打唔得啦，佢得有咩唔得啊？你都發夢嘅，你憑乜嘢啊？你問下你老公制唔制咧？你問下你老公制唔制咧？錢係你老公揾嘅，點到佢唔制啊？點到佢唔制啊？我生勾勾仲喺度，點到佢話事啊？你好巴閉啊你個仔嗰個點解唔打得啊？你都發戇嘅你都，一打齊打。係啦，一打齊打，一唔打齊都唔打。咁唔得啦，我個仔啊，你憑咩得啲錢你揾翻嚟嘅咩？你老公就可以開枝散葉啦。你老公就可以開枝散葉啦。得啊！你之前同我講啊，話老爺就得我老公呢粒仔，屋企我話俾你聽啦，啲錢益晒你同學都冇益俾嗰個死老太婆，話俾你聽啊！咁而家我都係為咗老爺，你睇下老爺又後生，又成日運動，咁啊又有心有力，佢都仲為咗江家開枝散葉啊嘛！你連上嚟嘅咧，嗰啲好多係真係叻。呢個好你唔好嘈字，個死人頭啊！你唔好嘈字，你講乜嘢一針見，唔好出聲字，你話乜嘢啊？我話咧，段位高一般連上嚟嗰啲咧，你連上嚟嗰啲全部都傻 B 嚟嘅，你跟住呢個咧就真係好聰明啦！呢個心你聽唔聽到？呢個姐姐廣州啊，呢個姐姐好聰明啊！啊！廣州人真係啊，真係叻啊！段位唔係啊，佢講下，你唔覺得呢個姐姐咧，佢得戚得嚟咧，佢就好綠茶過個死佬，你聽唔聽到佢講嘢啊？係啊，你睇好似
佢好似好乜嘢喎？你睇下佢講到呢個。袁卓生話俾你聽係廣州人嘅驕傲嚟嘅佢。係啊，我都話佢同我哋廣州人爭氣咯。阿一針見血，我話俾佢爭佢就咁喎。你憑咩教我屋企做事啊？唔係，咁你開啦你奶奶。你嘅仔咧出邊揾咗個小三，你老公喺出邊又揾咗個小三，咁唔係你嘅仔，你個老公生出嚟嗰啲又唔係咁個種，又係咁樣揾，咪一模一樣咧？你怪得邊個？咪怪你嗰啲種咯。唉，各位姐姐，我真係好單純嘅，我心入邊以前咧一直都係諗住我知道你好單純。但係其實我孝順你奶奶，我老公出去揾小花，佢唔幫我，佢仲要叫我帶到係啊，咁我梗係要聽我奶奶講㗎啦，係嘛？我覺得你又單純又脾氣好，介紹㗎。唔使你介紹啦。咁你新抱幾孝順？你新抱好孝順你嘅奶奶，你新抱體諒到你斷水斷電，又照顧唔到你老公，揾個妹妹仔翻嚟照顧你老公，你嘅老公仲咁後生，係咪啊？你冇理由佢食齋㗎嘛？佢三觀不正㗎，佢仲將個同學帶翻嚟我哋屋企啊！老太婆收聲！你唔好講個乜嘢賤字啊，冇風啊，個靚女好啦，個女人好啦。老太婆話俾你聽啦。你咧就停水停電啦，係咪？你又服侍唔到你老公，咁依家有一個咧後生嘅卜卜脆嘅嚟服侍你老公，唔係好好咩？你又唔使辛苦，奶奶你又唔使辛苦啦，係咪？你又有錢用啦，你都諗下你自己啦，你都乾晒糖啦，係咪？你唔覺得核突？哦，轉晒水啊！做咩個個變晒綠茶嘅今日？斷電啦！啊，水廠又唔收你水費，電廠又唔收你電費啦。而家有個卜卜脆照顧你老公幾好，你新抱真係好孝順你㗎。嗱，你睇下你哋啊，一班都係啊，三觀不正噶。你知唔知啊？佢啊，將佢個同學啊帶入嚟我哋屋企啊，然之後啊勾引唔帶入你屋企點樣照顧你啫？唔帶翻嚟屋企點照顧你老公啫？係咪？唔通308照顧你老公又要使多筆咯喎？係咪？奶奶，你有冇諗過我係佢家婆啊？點解佢做啲咁嘅嘢出嚟？咁你有冇諗過你嘅仔點樣對人哋啊？老爺有自己嘅思想噶嘛，咁如果佢真係好愛你嘅，佢肯定唔會俾人勾走啦。咁我都再講，我都唔知佢哋喺翻埋一齊，佢哋兩個喺咗埋一齊，係咪先？後尾我先知道嘅。咁我又諗咗係咯，奶奶成日同我講，做人要大度，要有持家嘅局面，要將局面打開。咁我咪學奶奶你咯。係咯，你好冇嘢講喎今日。新抱真係聽話。我講啦，我覺得你真係講得好有道理啊！多謝你，我真係好聽話，一個讚啊！我真係好無言啊！我今日姐姐係大學生嚟嘅，乜嘢啊？應該係姐姐係咪大學生嚟嘅？阿姐姐你讀過咩書啊？人哋問你啊。我工商管理㗎。怪之得咁叻啦你！對口，阿姐姐你真係對口，你大學嘅嘢學到，學翻嚟之後對口，嗱，平常心你聽我講下吓，佢仲話對口，你話係對口啊新抱啊，喂，自己啊你賺到啦！奶奶，你揾到咁孝順嘅新抱，對咗口，我都幾服你。對口啊！一心見血，你明明去管理啊嘛，去管理到佢老爺嘅生活啊！你知唔知？我奶奶都治唔到我老爺，咁我等個人翻嚟係咪管理啊？一心見血係咪管理到佢老爺嘅生活啊？我就係唔正咯，係咪？你睇下仲好驚人哋講咁樣捉隻老鼠入米缸啊！自己打自己人啊！你話佢係咪發咩花咩癲啊？唔係啊，唔係啊，你新抱好孝順你啊，好聽你話。你話乜嘢？我話俾你聽啦，呢個家婆古時候嗰啲人咧，為咗幫個老公納妾啊，你知唔知啊？要頒嗰啲獎狀俾佢噶。如果喺古時候老公納妾嘅話，咁其實你應該咧將即係轉翻100幾廿萬個，即係嗰個介紹費俾翻你新抱先公平咯。
好像呢啲屬於童婚咯喎，佢細蚊仔嘅話。奶奶啊，阿老爺咧雖然就有翻咁上下嘅年紀，但係佢都有需要噶嘛。你之前成日同我講，哎呀，江家啊人單力薄啊，你又唔想江家絕後係嘛？你當時係咁樣同我講嘅喎。你個仔，我老公出邊有小花嘅時候，個女人嚟揾我，你又唔係同勸我？哎呀，做人要大度，隻眼開隻眼閉，係嘛？你表面上咧就話我幫你趕走佢，私底下就會煲湯俾一個女人，仲要叫我老公咧轉錢俾個小花，係嘛？嗱，我真係知道㗎，我已經將你同我老公嗰啲截圖截晒落嚟啊！你唔使驚，話我詆毀你，知唔知道啊？奶奶啊！我話俾你聽啊，你講咪一針見血啊！你收下皮，你收下你把口，你咁啊新抱啊，你係咪想激死我？而家你唔係想激死我？老太婆，有送得啲我啊，我想嘔啊，老太婆，你睇下奶奶我講俾你聽翻啲好處費俾你新抱先啱嘅，做人係咪要有嚟有往啊？今日做乜鬼？個個都變晒綠茶。阿奶奶，你知唔知？唔係，聽我講一句。阿奶奶，你要有一個當家主母嘅形象先得㗎。你點樣教新抱啫？你係當家主母嚟㗎，當家主母嘅人唔能夠心胸咁狹窄㗎，你知唔知？係啊，奶奶成日同我講話做人不如換下你試下好唔好啊？你新抱又介紹個同學，跟住咧又同你老公，你會點？我睇你仲癲過我啊！哎呀，我唔癲㗎！如果我有個好嘅新抱啊，我係唔着教都笑出聲啊！平常心得個女㗎咋，唔着教都笑出聲。老太婆，我想問下你有冇血壓高㗎？你今晚要食藥喎。唔好講呢個啦，好陰公㗎呢個姐姐，其實都，我都唔知點講。邊陰公啫，小圓姐姐，你可唔可以連埋佢嘅父母上嚟啊？連佢父母上嚟做乜嘢咧？喂，呢個問題你講得好喎，睇下收聲啊！老太婆收聲，如果你叫佢連佢父母上嚟，你父母都要上嚟。你父母趁咗地冧咗未啫？咁你咪落去揾我哋呢個話說上嚟。吃一口先。什麼？咁我話俾你聽，佢話老襯到你喺個地上面挖佢上嚟，講道理係要公平咁樣講嘅。要雙方父母，你嘅父母同你新抱嘅父母都要上嚟。工作重要，吃也要。你哋梗係睇熱鬧啦，你哋站住都唔腰痛，又唔睇你係咪啊？你哋都係睇風景睇咩㗎啦？呢個吧。口水咯。等一下吃，我等一下立馬吃，好不好？等一下，好不好？大家好。我等一下吃，好不好，阿姨？可以。你太多了吧？為咗江家可以開枝散葉啫嘛。我之前嘅嘢都係你教嘅，等一下吃。那你先啦。阿新抱你真係好聽話㗎你真係好聽你新抱，你奶奶話。哎呀，我知道啊！你為我哋廣州嘅女仔爭氣啊，新抱真係冇。我頭先再一次同你道歉，頭先唔好意思，我鬧錯你新抱嚇。唔緊要，我明白嘅，唔緊要。你係我哋廣州女仔嘅典範，你知唔知？我都唔好意思，真係啱啱誤會冇嘢人哋家公。講啦，要生一齊生啦，要打一齊打啦，道理就係咁講。要落一齊落，要生一唔係，齊生啦。其實咧應該，如果唔打到㗎啦，佢話佢個 BB 5個月咧，嗰個2+1嗰個。唔係咁小遠，佢同學又憑咩要打咧？你都多鬼餘咁，要打一齊打咯。齊打，我話俾你聽啦，你要打佢老爺都唔制啊！老爺應該都唔會㗎啦，個老爺應該都會愛到佢個同學要生要死咯。如果咁樣嘅，係啦，咁所以話你睇開啲啦。人哋卜卜脆喎，咁點算啊？老太婆贈送你一句説話啦，格局打開。我今日好無言嘅，唔係，其實我好無言嘅。呢個家婆咧，其實你係點樣咧？你自己嘅行為導致你今時今日有咁樣嘅苦果。你睇下你自己咁樣係咪先？你係姐姐係佢一直支持你乜嘢㗎嘛？一直支持佢個仔喺出邊揾個女嘅，然之後咧佢係打壓你嘅，經常係咪？佢打壓我，佢話我生唔到個慈姑嘅，仲勸我接納嗰個小花，你知唔知啊？做咗好耐都唔知想工作，我咩產啊？解開忍住。哎呀，嗱，我話俾你聽，你唔好趌咁多啊！老太婆，你再趌咁多嘅咧，你個新抱又叫你個同學挖走你，連個老位都冇噶啦！話俾你聽啦。乜嘢？你想做當家主母都做唔到噶啦！阿奶，我話俾你聽，肯同佢離婚啊！個死老太婆，你再趌咁多啊！我生到仔喎嚇，佢生到仔咩？
你唔生到你，我話姐姐個同學個肚就可以生啦，生10個仔俾你都得。你聽唔聽到？生完一個又一個得人哋。嗰間啲人啊，三觀不正啊！唔係三觀不首先正。第一個係你不正，所以人哋先唔正咯。你想你不正，要人哋正嘅話，你又冇可能咯，老太婆。而家點解決咧？而家想點解決啦？阿姐姐，嗱已經成定局啦嗱。解決咗啦，要生一齊生，要打一齊打。你覺得有冇機會啊？呢個家已經散咗啦。如果係咁樣嘅話，小圓從嚟喺你嘅直播未有咁解行嘅。邊個搞散啊？而家你安樂啦嚇，新抱。咁你安唔安樂啊？我想問下你。我話俾你聽，你再夾多幾個人，教會同學同你老公離婚㗎啦。你平時都見到佢個你連個老位都冇啊！你聽佢講埋先啦，聽佢個新抱。你話乜嘢啊，姐姐？你話乜嘢啊，家嫂？哦，奶奶成日同我哋講要開枝散葉，係嘛？咁我同學又後生又好生養，你平時都見到佢個屁股有幾咁好㗎啦，又好生養，係咪先？行路咁我老爺肯定中意啦，唔係點會咁快有啊？阿奶奶你教新抱要大愛我問你一啊嘛！句，唔係新抱，我問你一句，你同學個 pat pat 係咪可以擺四圍走㗎？係啊，擺四圍走。我將半斤四圍啊！哎呀，可以擺四圍走，哎呀，恭喜你啊，同學咯！我都未曾見過。三年抱兩。三年抱兩嘅呢啲可以喺你嘅直播間，從嚟都未有試過咁解恨嘅話，俾你聽。係啊，都未曾見過咁高段位嘅姐姐啊，可以將自己文化水平低啊！你哋理解錯誤啦！我話俾你聽啊，我生到仔，佢生到咩？我哋根本都兩回事。咁佢生唔到嘅，咁係乜嘢咯？你老公咧，佢依家嘅現任女友生10個俾你睇到仲得，人哋後生卜卜脆。唔係喎，阿姐姐，如果係咁，但係佢咁樣啊，你清楚喎，新抱。如果你個同學生咗個小朋友咧，佢會影響你老公分身家嘅喎，你個心理準備喎，知唔知啊？冇所謂啫，唔怕咁依家你係老公喺出邊嗰個都分晒啦，係仔喎，你以為會分俾啲女咩財產啊？小明係咪諗多咗？呢個姐姐你有冇後着啊？我問你。奶奶之前咧就俾咗2套屋俾我嘅，佢勸我接納我老公嗰個小花嗰個女人。咁既然係咁啦，係嘛？咁我肯定就想點過就點過㗎啦。佢有2套屋嘅，先唔使為佢擔心。得啦，哎呀，新抱你真係叻，你嘅段位真高啊，新抱，不愧為廣州人啊，你係廣州女仔嘅典範啊，新抱。我話俾你聽啊，家嫂，你唔好以為啊一時之氣就開心啊！而家所有家產全部都係你老公噶，冇所謂㗎，夫妻共產。佢又有份你唔記得咗啦咩？如果屋企有變故啊，咁我又有工作，咁啊你想點過咪點過咯，係咪先？你又叫我隻眼開隻眼閉，有乜可能係你老公啊？有乜可能係你仔㗎？你有2個女㗎，有乜可能係你嘅仔㗎？你啱邊個啊？一針見血，就算佢俾咗佢個仔啊，新抱都有份㗎，夫妻共產啊！嗱，新抱，你明唔明啊？ 2個女嘅幸福啊！咁而家你開心啦，係咪啊？福乜鬼福啊？幸福係嚟㗎，你會分1毫子財產俾佢咩？老太婆，你對你憑良心講一句，你會分1毫子財產俾你嗰2個孫女咩？你同你新抱齊齊開心啦！認過冇俾嗰個女人生嘅喎，背地你又揾人去勾嗰個家公，咁你咁做得唔得㗎你嚇？你唔好講啱聲，係你老公啱人哋嘅，人哋去嗰度間廠度打工嘅啫。一定會分，唔係我2個孫，我會好公平嘅。一針見血，你聽我講一針見血。如果佢老公係唔中意嘅閨蜜，係閨蜜點樣勾佢都冇用㗎，係咪啊？一針見血。唔關人嘅閨蜜事嘅喎，係佢老公要勾人嘅啫喎。你嗰個老公啊，話俾你聽，一入到間廠見人哋後生啊，卜卜脆啊，即刻嗰雙眼都紅晒啦！話俾你聽啊，關人哋鬼事咩？唔係雙眼紅咁簡單啊，唔係淨係雙眼紅啊，嗰條黑鼻子啊，本來已經巢嘅，一見到個卜卜脆即刻已經酥晒啲蔗皮出嚟啦，酥蔗皮啊，酥晒啲蔗皮啊，光光滑滑啊，話俾你知，一啲折痕都冇啊，撩酥味都香啪啪啊！明明啊，小圓佢家公啊，唔係佢老公啊，酥晒蔗皮之後啊，時刻準備
準備戰鬥，準備戰鬥㗎啦，你知唔知啊？好心你啊，即刻口得啦！我話俾你聽，我個仔咧越生得多咧，我越分得多俾佢。嗱，我同你講，分啦冇所謂㗎而家咧，而家嗰啲房產咧，我可以過戶俾你。嗱，新抱，如果你真係咁惡毒嘅話，你快啲叫你父母連你上嚟。你媽你父母出嚟講道理啊！我叫佢大家一齊叫，仲要喺度煽風點咩火？唔得啊，唔得啊，姐姐，你老太婆，你喺地下話你老豆老母上嚟要講道理，大家一齊講。連冇用啊，連冇用啊！你連上嚟佢都話挖苦人哋嘅父母嘅，廢撚柒事啦，連人哋做乜鬼話俾你啫？聽啊！你依家你好收皮啦，話俾你聽，你唔收皮嘅話，話俾你聽你有冇好陰功啊？你哋呢班咁嘅女人嚇，你呢班咁嘅綠茶真係咪嫌事咩啫嚇？仲要喺度煽咩風點火咁？奶奶，煽風點火喎，係你教你新抱咁樣做，你新抱咪咁做咯。我咪自己點過咯。只要你哋每個月俾足家用我就得㗎啦。我真係唔想同你嘈。我個女又細係咪兩個女，咁我咪當佢死咗守生寡咯，係咪先？你哋想要點我都可以嘅，我隨時走得㗎，我冇所謂㗎。啊！係啊，我叫個仔同你離婚。咁嗱，我話俾你聽，咁你老公都要同你離婚㗎喎，老太婆，你老公都要同你離婚㗎，你睇下邊個玩得贏啊？憑乜嘢我老公要同我離哎婚啊？呀，就憑乜嘢？就憑你叫佢離咗咯，咁啊憑呢啲嘢咯。其實老實講啊，呢個姐姐佢啱先佢講話要唔要都冇所謂啦。佢個老公佢話佢當自己守生寡，我覺得呢個姐姐已經好諗得透啦，段位好高啊。佢有兩間屋，佢攞咗兩間屋啦，佢都冇咁驚，佢攞咗兩間屋啦。我咪話佢段位高咯，呢個姐姐。同阿老爺轉咗兩間屋俾我啊嘛，係咪？咁我自己又有嘢做，我可以自身其力咁樣養大我兩個女。咁同時間我又幫江家開枝散葉，係嘛？等佢可以家大業大，咁我都係遵守我奶奶嘅教你導。你即刻將間屋俾翻過嚟。俾你老母啊！你有得俾㗎？點俾啊？點俾啊？咩啊？膝頭打仗就叫大俾。點就俾啊！而家規定啊，都可以攞得翻啦，點解唔得啊？奶奶，你規咩定啊？你規咩定啊？你邊度個規定啊？多幾個俾阿老爺嘅喎，阿奶奶仲可以生多個有病嘅喎，奶奶。我咪頭先叫你啦，我個仔可以生，越生越多越好。咁你個老公啊，同出邊嘅先生仲生得多啊！我話俾你聽啦，嗱，老太婆我同你講啦，你個仔咧同出邊嘅生10個，咁跟住咧你嗰個女嗰個你個新抱嘅同學就同你老公生夠11個，反正你屋企大把資產，係咪先平分咯？其實啊，你聽我講啊，姐姐，好好生養㗎，我介紹俾晒老爺，係嘛？你姐姐，嗱，你家婆有冇高血壓嘅？你講啊，嗱，你講嘢嘅時候，仲有咧你哋呢個古仔啊，就講明咧，家婆。女人何苦為難女人？你自己都做女人，你知道佢生小朋友生咗2個，你亦都知道佢難，點解你係都要為難呢？你自己個仔做錯咗，你唔係第一時間去教育個仔，而係慫恿個仔喺出邊勾三搭四。咁你而家呢？嗱，人哋呢？嗱，咁而家到你老公咯，你係咪叫自作自受啊？自作孽係咪不可活啊？搞到呢頭家散咗嘅係咪你？你知唔知我哋之前咧有個家婆連咗上嚟嘅第一時間小圓姐姐，我本來想上嚟討翻個公道嘅，點知你哋直播間咁樣？咁依家咪公道啦，依家咪公道啦，以其人之道還治其人之身，仲唔公道啊？好，咁你覺得公唔公道啊？你話啦，我冇啲奶奶。以其人之道還治其人之身，我幾咁公平啊？一樣啊嘛。嗱，我話俾你聽啦，但係我屋企老太婆收聲，必要男丁計。老太婆收聲，姐姐你唔好出聲啊！人哋打你一棍，你會唔會還手就係咁簡單啦？你講乜鬼嘢啫？人哋打你一棍，你還唔還手？唔還手我咪傻噶啦！你試下打下我還唔還手？你都癲嘅你都。有人話其實呢啲評論員係煽風點火教壞人，點會教壞人呢？人哋講嘅係事實嚟喎，你唔覺得呢個姐姐段位高嘅咩？你覺得以其人之道還治其人之身，教壞嗰個你就麻煩你去食屎啦嗱！嗱，我話俾你知，你覺得我就係問一下你哋啫，你覺得佢段位高嘅打個1，你想唔想活成好似呢個新抱咁嘅樣子啊？你想唔想啊？我覺得應該會有好多人想咯。以前冇人會諗到呢啲咁樣嘅嘢嘅，喺我直播間冇人會諗到。
其實我話俾你聽咧，喺呢個社會上，你冇嘢事，但係你亦都唔可以怕事。如果你怕事咧，我話俾你聽，你要真係無底深淵嘅，退一步又退一步，退一步又退一步，係後邊係無底深淵嘅。我係咁樣嘅，我喺社會上邊，你打我一棍，我係必定還翻一棍嚟嘅。我之所以嗰一棍我未還，肯定係有我嘅原因嘅，我儲埋一齊嚟還。你聽唔聽得到啊，家婆？你睇下呢啲評論啊，等係教壞人啦，仲使講咩？係咯，阿姨，首先你壞，你係一個天生嘅壞種嚟㗎，所以人哋用壞嚟對翻你，咪啱啱好咯。點解要等你喺人哋身上面壞，人哋喺你身上面唔壞又唔得咧？唔係，你跟住我話俾你聽，我都係按照你嘅教導啫嘛。阿新抱，你話要大愛，咁咪大愛咯，係咪先？新抱，我同你奶奶講，奶奶，你頭先話你嘅仔啊，點解要出去揾呢？因為你新抱生2個女，生唔到仔，所以你個仔要出去揾係啱嘅。但係我話俾你聽，點解你老公要揾阿波波翠呢？因為你生唔到女，第日阿波波翠呢又幫你老公又生女又生仔。就係咁啦，係咯，喂，咁咪一針斷。嗱，你等下先啊！針你老母啊！嚟有個嘢你睇睇啦，呢個叫傾哥嘅，佢話評論員過咗火，其實佢個新抱可以離咗婚，可以選擇離婚嘅，就唔使搞到佢嘅意思就係唔使搞到咧個家婆咁慘，係咪咁嘅意思？傾哥好慘咩？家婆個家婆好慘咩？嚇，你叫佢上嚟講，佢慘咗。住嗰道氣啊，唔出咗佢我仲慘啊！我話俾你聽，首先我覺得舒服先。阿傾哥，你要唔要連埋上嚟？佢嘅意思即係話，你叫佢上嚟啊！咁你冇理由㗎，我同你生兒育女咁耐，咁你家大業大，我點解要離婚？係咯，我冇理由。我點解要離婚？我冇理由隨便。我老公做得唔啱，我想問佢，我老公做得唔啱，我老公出邊有小花，點解要個老婆離婚？我點解要離婚？我唔離婚啦！我揸住2間屋養大個小朋友唔得咯，點解要離婚啫？你打人哋一拳，人哋還翻你一拳。係咪啊？我又冇評佢離婚，佢自己話可以噶嘛，你再緊緊嘛，我話俾你聽，你再緊緊多到時咧，你老公你離咗婚你仲慘啊！你有本事啊，亦唔好匿名啦，你就咁連上嚟一笨。你有本事冇匿名啦，你又冇匿名啦，太婆你有本事你又冇匿名啦，我喺呢度匿名匿咗2年啦，你又點樣？邊個都揾唔到。唔可以㗎，要匿名嘅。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哋嘅工作崗位咧，同埋你哋禪城嘅江家咧，個個人都識。禪城好細嘅咋，有錢人家。我冇匿名喎，話俾人聽，你仲叫我督下你啊，死人老太婆！嗱，唔好嘈，嗱，阿奶奶。下邊嗰個匿名係叫一針見血，成個直播間都知嘅。嗱，我都唔匿名，你可以唔匿名噶。你唔匿名都冇人，你匿名冇人知，但係點解一針見血唔匿名有人知係一針見血咧？係熟噶，我哋知道呢個人係叫一針見血。其實佢都識嘅，佢入過嚟直播間嘅。如果唔係佢唔知道佢一針見血嘅，佢經常入嚟嘅呢個姐姐。佢啄住我嚟講，你知唔知？小圓會啄住我嚟講，佢叫咗好多次噶啦。佢應該識你嘅，唔係佢應該入嚟。冇再叫啊！你聽下老太婆督打你㗎，真係會督打你㗎。嚟，不如咁樣啦，呢個唔知你住喺邊度啊？呢個題無解啊，姐姐無解嘅，真係解唔到，因為咧你打人哋一棍，人哋還翻你一棍係好公平㗎。咁而家最好就點樣做啊？咁樣先得㗎，淨係你打人哋，你俾人哋還手先得㗎。小賢姐，你收聲啊！嚟，你講啊！我當時有問過佢㗎，我叫佢繼續生。咁我哋屋企家大業大係咪？我都想，咁我都好鼓勵佢啊！我平時啊對佢好好㗎。嗱，你自己苦心自問，你睇下你介入我哋屋企，我又買金，又買銀，又買支補品俾你，係咪？我對你好唔好？我就係想你都會咁做啦。過啫嘛。佢話佢唔生但係嗱，呢個問題我正面答你。嗱，老太婆我正面答你。但係嗰塊田生嚟生去生10個都係女，點算？因為係你個仔嘅問題，唔係個新抱問題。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你覺唔覺得人哋做生意好似生育咁工具咁？你有冇同人哋諗過？應該呢個廣州妹咧好有個性嘅，如果可以做嗰個試某館咧，可以選擇一個仔嘅。聽過一個雲浮嘅真係生足12個都係女嚟㗎。姐姐，我講兩句啊。而家啊啲科學啊咁發達啊，大把都可以生啦。嗱，咁佢咧可能佢嘅思想佢讀多書，讀得多書多，佢唔啊，你講。你嗰陣時同我講啊，人要大度，要接受我老公嘅小花，咁你都要大度，你都可以接受噶嘛，係你咁教我噶嘛，係咯。先得你，我生咗仔，我點解要大度啊？你冇啊，你冇得生仔喎。你又唔生喎。
冇女生啊，老太婆你冇女生啊！你冇女生啊，有女生咧，你老公就唔會揾個波波菜。我話俾你聽，有好多男人好中意女㗎，有好多男人都好中意女嚟㗎，你知唔知咩叫女兒奴啊？你唔中意女啫嘛？奶奶，你又停電停水啦，咁老爺仲有心有力係咪先？咁我介紹個幫分擔下你嘅負擔啫嘛，我覺得冇錯啊。唔得嘅，阿平係啊係啊阿平我覺得你講得好有阿平道理啊佢鬥唔過呢個新抱呢個家婆。係啊，呢個新抱段位好高，呢個新抱係叻女嚟嘅。我講俾你聽，呢個阿新抱，你阿媽當初供你上大學，叫你讀呢個科讀得非常之正確。我講俾你聽啊，公心管理啊，公心管理啊，呢個專業我遲啲都要考過先得。係啊。真係嘅，唔係講仲話笑。叫人哋父母上嚟，佢父母上嚟，我第一時間讚佢父母，幫佢大學揾個科目揾得非常之正確。新抱，如果你仲有啲閨蜜嘅，又可以俾你老爺㗎。係啊，我仲有好多閨蜜可以介紹俾我老爺㗎。係啊，你要聽你奶奶話，大係啊，奶奶話做人要大度，要有持家嘅嗰個當家做主嘅嗰種角色。新抱我話俾你聽，唔係新抱，我話俾你聽啦，我同你講有一招中毒啊！我話俾你聽，你介紹埋俾你老公，介紹埋你老公拆散佢嗰個同佢個小三。我想講啊，拆散佢同嗰個小三，跟住不停咁介紹俾你老公。我話俾你聽咧，我哋上次有一個翻嚟都好叻嘅，又係有一個女嘅又好叻嘅，佢係點樣咧？佢咧就係、即係佢咧就佢個心佢個家婆又係咁樣嘅，就將佢咧就話佢個新抱一直同佢結咗婚之後一直都唔生，跟住佢奶奶咧就好唔知係因為咩原因啦，就一直冇咁跟住咧佢個奶奶咧介紹一個女嘅俾佢個仔識話叫佢同佢生仔，然之後俾幾多俾嗰財產俾佢，跟住俾佢新抱識穿咗，佢新抱咧就將佢介紹咗俾佢老爺。咁都得。舊年嘅嗰個仲係東莞嘅，話俾你聽啦，上去小圓姐姐呢度嚟講嘅。係啊，真係個我個新抱介紹咗俾佢老爺係咪啊？係啊，跟住嗰個唔係同佢有咗咩？佢個老爺咪咩啦？咪佢個奶奶咪背脊骨落啦！嗱，佢自己造成出嚟嘅。佢介紹個女人俾佢個仔，點不知咧？佢個新抱咧就將個女人咧就介紹咗俾個老爺。俾佢新抱識穿咗，佢又係佢新抱又好醒目嘅，但係佢新抱當時冇連上嚟，佢新抱又係好醒目嘅，識穿咗，即係一個手佢就識穿咗，你諗下。我唔聽啦，我諗住連上嚟咧出口氣嘅，點知而家咁樣樣，我以後都唔上你直播間啦，哎呀，我走啦。好閒啊，一路走好，奶奶嚇。呢個朋友仔話咧，呢個直播間有啲人咧越嚟越唔正能量啦。呢啲評論員點樣唔正能量咧？我想問下你，你講佢真嘅，你可以連埋上嚟。我有句説話同你講喎，你奶奶咧有冇高血壓㗎？冇啊，身體幾好啊。冇高血壓由得佢啦，唔好理佢啦，佢死就死啦，我怕佢有高血壓我可能氣住啫，你等佢氣下啦，然之後咧，你諗下睇下點樣去攞翻你最大嘅權益，你愛走就走，愛留就留，係啦，趁後生嘅時候，因為前途姐姐唔好走，憑咩要走啫？唔好走，姐姐話你前途一片光景。唔係啊，因為佢後生嘅需要愛情嘅滋潤。兩個女仲細，佢自己抉擇啦，呢啲唔好同佢做主啦。係咯。多謝各位姐姐嘅意見啊！嗱，唔好意思啊，姐姐，你以後咧有啲姐姐可以連上嚟揾我哋嘅，你有啲乜嘢受咗啲咩委屈啊咁方面嘅話，我哋可以俾啲計謀俾你嘅。應該都唔水姐姐再同你講一句，姐姐真正唔好意思，對唔住我鬧錯你。我都唔好意思，真係嘅，我編錯咗。嗱，我希望你原諒我，姐姐。我都希望你原諒我，編咗你。呢個係心嗰句説話嚟嘅啊！頭先我太激動隊啦，我就唔想走啊！我希望可以介紹多啲閨蜜俾我老爺。係啊，你要聽你奶奶話。新抱，你要聽你奶奶話，介紹多啲女朋友俾你。唔好講啦，咪真係氣死佢啦！唔好啦，姐姐。新抱，我想問下你，你呢個辦法係你自己諗出嚟嘅，研究出嚟定係人哋支招嘅？唔係㗎，係佢哋兩個行埋一齊，我後尾先知㗎。啊？哦，咁樣啊？你係一直都唔知㗎？我一直都唔知㗎，我係只不過係我同學嗰陣時咧冇嘢做，咁我介紹入廠，咁啊後尾佢哋喺埋一齊，我仲想勸我奶奶，唔係勸我個同學唔好同我老爺喺埋一齊。我奶奶嗰陣時勸我接受嗰個小花，
咁我咪諗住，唉，算啦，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啊，順其哦，自然。即係等於係你完全係你冇安排過呢樣嘢㗎，係佢哋自己黐埋一齊嘅。係啊，我冇安排過啊。哦，照計都係啦，因為咁即係順水推舟咯，有時啲嘢係咪？即係話咧，你個同學同埋佢，你嘅家公係三觀不正。你同學今年幾歲啊？你同學今年幾歲啊？你今年幾多歲啊？呢個女仔我今年32歲，我同學29歲咯。你同學後生你咁多嘅咩？係啊，佢低我幾屆師妹咁樣咯。大學同學定係高中同學？我大學㗎。哦，咁你嗰個繼奶奶都幾後生噶喎。你繼奶奶。咁我放翻你落去先，你因為時間嘅關係，我即係你嗰句繼睇翻奶奶真係，你嗰句繼奶奶真係刷新我個認知。係啦。咁我啊，你姐姐，自己姐姐祝你去。幸福啊！祝你以後同兩個細路仔一樣咁幸福啊！既然都到咗呢一步嘅話，咁啊放寬心咯。係啊，放寬心咯。咁睇下你老公能唔能夠回頭咯？回頭嘅話就睇下點樣去溏心風暴咯，好唔好？係啊，你兩個細路好就得啦，係咪先？應該家庭條件好好嘅喎，佢咁多房產，應該江家大家搜下禪城有邊幾個江家，應該都知道嘅啦。放翻你哋落去啊，多謝晒。好啦，拜拜再見。拜拜。再見。